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嗰一個新手必備265蚊買齊日常裝物嘅片呢？係個名應該係咁嘅，太長啦。咁呢，今日呢就想拍第2集嘅，咁當然個價錢又唔會咁啱得咁巧啦，又係265蚊啦。咁但係都係介紹翻一啲我儲埋一啲平價嘅化妝品啦。咁當中都會有啲試用嘅，咁但係我都用咗好耐㗎啦。咁就希望可以一直介紹一啲平嘅化妝品俾大家啦，咁同埋就會用嗰啲化妝品呢，就化我今日呢一個妝嘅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我哋由素顏開始先啦。咁而家啲咁乾燥嘅天氣呢，都要做翻啲保濕呢去打底嘅。咁都好似上次咁樣講啦，你可以用翻屋企人有嗰啲護膚品去做翻個打底啦。如果你個預算唔係好多嘅話，咁如果你預算比較多嘅話呢，都可以買翻一啲保濕產品咁樣樣嘅。咁我自己用開呢，就係用開呢一個啦。咁佢係呢個叫 4W Solution 啊，咩 Aqua Cream 咁樣啦。咁如果你有睇過我啲片嘅話呢，你都會知道呢，我之前有幾條片佢都出現過噶啦。咁點解我用開佢呢？咁之前都講過，就係佢比較舒服啦，上到面同埋比較水潤咁樣樣嘅。咁我就一直用到依家啦。咁佢都已經冇晒，得翻可能淨係用多幾次就冇晒咁樣樣噶啦。咁我平時係用埋佢嚟做溝粉底嚟用，咁樣上到面會貼啲水啲咁樣樣咯。咁而家我哋就用呢一個呢去做翻個打底先嘅。咁佢呢個上到面呢，大家都見到係好快就吸收晒㗎啦，已經。咁而家我哋搽完呢個保濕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搽粉底啦。咁我對上嗰條化妝片呢，都3個月前㗎啦。咁呢2個幾月嚟呢，我就一直都係用緊呢個 ELF 嘅粉底液嘅。我唔知佢讀 ELF 定係 ELF 啦。咁點解今次我又會介紹佢呢？因為佢個價錢呢係好平啊，佢係55蚊一支啦。咁而且你見到佢嗰個包裝呢，其實我覺得好靚，好似好鋪好高級咁樣樣咯，即係有啲似 Chanel 嗰啲粉底嘅包裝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啦？咁其中一個原因，除咗佢平之外呢，就係佢嗰個顏色呢比較接近我個膚色啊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其實我個膚色係好黑黃咁樣樣嘅。咁佢呢一隻係最深色嗰一隻呢，我唔知佢叫咩名。唔識睇英文啊，係啦，佢最深色呢一隻呢，如果大家有睇過我遮黑眼圈嗰條片嘅話，都見到呢，我用緊嗰隻粉底一搭到上面，其實嗰陣時係仲深色過我膚色嘅。咁我嗰時用緊嗰支呢，都係呢一支嚟嘅，咁佢就比較啱我膚色啦。因為以前用開啲粉底呢，都係會兩截色咯，咁呢一隻就係比較貼近啲，咁我就好中意用佢咯。同埋佢嗰個遮瑕度呢，都 OK 嘅，因為可能佢係粉底液嘅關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上埋個粉底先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係咁樣樣擠大約半泵咁樣樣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再溝呢一隻保濕咁樣樣嘅，已經戳唔出嚟啦，好少啦得返。係啦，咁就咁樣樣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喺個手背嗰度呢，溝埋佢嚟用嘅。咁溝到咁上下嗰陣時呢，咁就搭上塊面度啦。咁其實而家你都見到呢，好似係深色過我膚色咁樣樣嘅。咁但係推返開佢嘅時候呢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即係我用過最貼近個膚色嗰一隻呢，就係呢一隻粉底咯。咁我自己都係用手上嘅啫。好啦，咁上完粉底呢，就到黑眼圈嘅部分啦。咁大家都知道我個黑眼圈係好勁噶啦。咁我呢個平價嘅化妝品呢，咁介紹嗰個遮瑕膏呢，就係呢一隻已經甩晒色啦，係又係頭先嗰個牌子啦。我讀佢做ELF 咁樣樣啦。咁又係 ELF 嘅遮瑕膏嚟嘅。咁佢呢個呢，就係35至38蚊左右啦。咁呢個都係試用嚟嘅。我之前都有條化妝片有介紹過呢一隻遮瑕膏噶啦。咁都係因為佢好平啦，同埋個
效果上到面都 OK 嘅，因為佢都係比較潤啦，唔會好乾身咁樣，同埋個遮瑕能力都 OK 嘅。但係我就唔係成日用啦，咁因為大家都知我平時係用開 The Balm 同埋 MIS 嗰個啦，咁有好啲嘅遮瑕，咁梗係用好啲，唔會用啲冇咁好嘅啦。依家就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嗰個效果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唔會溝嗰個橙色噶啦，咁唔溝橙色都可以嘅，會有少少灰灰地咯，可能因為黑眼圈實在太嚴重啦。係啦，咁依家試俾大家睇下先啦。仲有呢一個掃呢，好多人都問我呢個掃喺邊度買，咁其實我係好耐之前喺大陸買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都想揾到呢啲遮瑕掃嘅話，平嘅話呢，其實去莎莎嗰啲車仔嗰啲櫃嗰度呢，總之佢有個櫃係賣掃嘅呢，你都會揾到一啲平價嘅啲遮瑕掃啊，咁樣樣都係10零20蚊咁樣樣嘅啫，差唔多啊，其實都。咁遮嗰個方法呢，都係同我上次拍嗰條黑眼圈片嘅方法都係差唔多啦，只不過用嘅嘢就係得返一樣產品咯。咁我而家遮咗2、3層左右呢，就大約係呢個效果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個黑眼圈唔係好似我咁勁嘅話呢，咁其實都好足夠噶啦，大家都睇到。好啦，咁遮埋個黑眼圈呢，咁就到上碎粉嘅步驟啦。咁你可能會問我，咦，你之前嗰條片唔係話你唔上碎粉嘅咩？咁但係咧，除咗黑眼圈越嚟越勁嘅關係咧，咁遮瑕膏個厚度都越嚟越勁咧。咁係一定要用個碎粉去定翻個眼底嗰啲遮瑕膏嘅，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出街咁樣輕輕一抹咧，就會甩晒啦啲遮瑕膏。咁所以我而家係一定要用碎粉嘅。咁碎粉又介紹一隻平嘅碎粉啦。咁呢一隻係 Pond's 嘅 BB 碎粉，咁應該好多人都有聽過或者已經有㗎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係喺泰國買㗎啦，咁就係對翻港紙，我諗9個幾10蚊左右啦。咁其實香港好多格仔鋪啊，IG shop 都有得買嘅，但係佢哋都唔係賺好多，我諗都係貴10蚊左右啦。我見過有18蚊、20蚊、20零蚊咁樣樣嘅，咁佢比較平價啲。咁個粉質當然唔好祈求佢係超級好啦。咁我覺得做到呢個定咗個遮瑕膏嘅功能已經 OK 㗎啦。咁呢就係擰開佢啦，咁我就倒落隻手度嘅。咁之後呢，就用個碎粉掃呢去印落個眼底嗰度啦，都係大範圍咁樣壓落去，咁樣印落去啦，就千祈唔好拖拉咯。即係如果你係黑眼圈係唔係好勁嘅話，你可以拖拉嘅。咁但係我呢啲勁呢，我一拖拉呢就會拖走晒嗰啲遮瑕膏啦。咁所以我自己都係咁樣壓實咗佢先，咁然之後最尾見到多餘嘅呢，先掃翻走佢嘅。咁剩翻嗰啲呢，可以掃翻成塊面啦。咁個底妝呢，就完成咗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又係呢一個Etude House 嘅 Bling Bling Eye Stick 嘅時候啦。咁之前都講過900幾千幾次咁樣噶啦，咁我今次就真係唔多講啦。咁就係呢一支啦。咁佢就係38蚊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就係用佢嚟做嗰個殘位同埋個眼部眼影嗰個打底嘅。咁都係輕輕畫翻一畫就 OK 噶啦。咁個眼皮呢，眼窩位就咁樣畫幾畫啦，然之後用隻手指掃翻開佢。咁你中意嘅話呢，可以用埋佢嚟做啲 highlight 咁樣樣嘅。咁呢一個步驟就完成咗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畫眉啦，要畫翻條眉先。咁雖然我紋咗眉啦，咁但係呢都係喺素顏嘅時候望落去氣色好好多啦。咁但係化咗妝嘅時候，我就嫌佢唔夠深色啊。因為呢個顏色紋眉呢個顏色係我自己揀嘅。咁因為我唔想落咗妝嘅時候條眉好似蠟筆小新咁深色啊嘛，咁就揀翻一個適合素顏時候嘅顏色啦。咁所以依家就化咗妝嘅話呢，條眉就我自己覺得比較淺色啲啦。咁就係到畫眉嘅時候啦。咁最後呢一個產品呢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又係 ELF 嘅。甩咗添，等下先。係因為佢太平呢，所以啲品質呢都唔會話好好咯。所以
你見到已經甩咗個眼影落嚟，即係啲膠水甩咗。咁呢個呢，我覺得有少少出貓嘅啫，因為佢一大盤呢，有晒好多嘢㗎啦，有眼影啦，跟住有唇彩啦，同埋有陰影啦，跟住胭脂啦，同埋呢個應該都係胭脂嚟嘅，但係你可以做埋光影咁樣樣咯。咁就係我呢盒我係喺 IG Shop 度買嘅，就買咗145蚊啦。咁佢就嗰陣時係特價嘅。咁如果唔係特價嘅時候，都係百零蚊左右嘅啫。咁就係幾抵買嘅呢一個。咁但係呢，佢咁平呢，咁個品質就真係唔會話好好嘅，因為佢啲眼影上到隻眼嘅時候呢，就唔係好出色咯，就比較淡色咗少少啊，咁呢個係唔好嘅地方啦，同埋個唇彩上到嘴唇嘅時候都係好淺色咯，即係比較渣嘅佢嗰啲質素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新手化妝想平平地買嘅話呢，其實呢個就真係超級值咯，係基本上你買咗一盒嘢，跟住好多嘢都唔使買㗎啦，因為佢同埋佢有咁多隻顏色呢，其實已經夠你有排玩㗎啦。咁首先呢，就畫咗眉先啦，咁我畫眉呢，我就係用佢呢一度嘅呢個陰影呢個啡色呢嚟畫眉嘅我自己。咁當然如果你條眉係其他顏色黑色啊或者淺色啲，你可以用翻佢眼影呢一啲顏色去畫翻條眉啦。係啦，咁首先攞咗個陰影去畫咗條眉先啦。其實我都係跟翻而家自己紋咗眉呢個眉形呢，加翻深色少少嘅啫，因為咁樣其實紋咗眉真係方便好多咯，即係起碼你掃眼嘅時候呢，真係冇咁核突啊！咁我呢個就係畫咗冇畫嘅效果啦。咁畫完眉之後呢，可以用翻剩低嗰啲陰影粉呢，去輕輕拉一拉個臥蠶嗰個陰影位嘅。咁樣輕輕嚟就得㗎，係啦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個眼影咧就係用紅色為主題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係用咗呢一隻，係啦，呢一隻顏色咧去掃晒成個眼窩先嘅，攞少少成個掃勻晒佢咧就 OK 㗎啦。咁就係咁嘅。唔知大家覺得上唔上色咯？我就覺得唔係好出色咁樣咯。咁之後呢，就用個紅色呢去加深翻個雙眼皮位先啦。咁就係用呢一隻紅色啦。咁今次呢，就淨係喺呢個雙眼皮接位度呢掃上去嘅啫。咁呢，就係由後邊掃去前面咁樣啦。咁樣中間咧就會有少少漸變效果咁樣樣噶啦，係啦，咁掃完就係咁樣樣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再攞呢一隻紅色咧，去掃埋下眼線嘅位置嘅，咁就淨係掃個尾部就得噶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再用翻頭先畫眉嗰個掃咧，其實佢畫眉或者畫眼線都 OK 嘅。咁咧就攞呢一隻深啡色啦，就畫個眼窩出嚟嘅。咁印少少咧，然之後咧就喺呢個雙眼皮呢個位嗰度畫咗條界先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咁依家畫咗條界喺度啦。咁眼尾呢度咧，你可以輕輕剔一剔佢，俾我記號自己咁樣樣嘅。咁而家就有條線，好似眼窩咁樣啦。咁樣就框住咗個眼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再用翻個眼影掃咧，用翻頭先嗰隻深啡色咧，喺個眼尾嗰度咧，咁樣好似有啲紅色咁樣樣，由後向前咁樣掃佢。咁就有少少漸變嘅效果咁樣樣啦。好，咁就搞掂咗眼影嗰一 part 啦。咁到眼線，咁到底係用咩嚟畫眼線呢？咁我哋都係用翻呢一個眼影盤嚟畫嘅。咁就係會用呢個黑色啦。咁都係用翻頭先畫眉嗰隻掃。咁呢個黑色眼影呢，就唔似我上次介紹嗰個 MUA 呢，即係呢一個黑色咁實色嘅。咁但係你畫上眼呢，其實都睇到係一條黑色眼線嚟嘅。
就會柔和啲咁樣樣咯。咁我今次就係用佢嚟畫眼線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次咧淨係會畫個眼尾嘅啫。咁就用個掃喺眼尾嗰度咧，一路係咁畫，係咁畫。去到眼尾嗰陣時咧，就有少少下垂，拉翻出嚟。咁但係唔使太多嘅，即係延長少少就夠㗎啦，大約咁樣。咁條眼線咧，我哋都唔會畫到去個頭嘅，淨係後邊一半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畫完咧就係咁樣樣嘅。咁望落去嘅感覺唔會太濃妝咁樣樣咯，但係會有翻精神嘅。咁跟住畫完咧就係咁樣樣嘅兩隻刀。咁我哋就畫埋個下眼線去嘅。咁用佢整翻嘅少少黑色眼影咧，喺下眼線尾部眼睫毛嗰個根部嗰個位咧，輕輕咁樣印一印佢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樣樣咧就搞掂啦。咁化完個眼妝咧，我哋就可以上埋個胭脂啦、陰影啦，同埋個唇彩嘅。咁胭脂咧，我都係是但用嘅，你可以用橙色又得，用粉紅色又得。咁我就係用粉紅色啦。咁都係搽翻喺個中間蘋果肌嗰個位置嘅啫。係啦，咁就最後咧，我哋上埋嗰個唇彩咧就搞掂㗎啦。咁唇彩咧，我就揀咗呢一隻色啊，呢隻。因為佢深色得嚟咧，有少少金粉咁樣樣咧，我覺得好靚，咁我就搽呢隻啦。佢唔會話好深色咯，但係其實你見到一搽都會上咗少少色咁樣樣嘅。咁個妝咧就化完㗎啦。其實喺呢部相機睇到個顏色應該會真實啲嘅，因為會深色啲。頭先嗰部大機咧影出嚟咧，我唔知點解咧，我唔識校咧，搞到光得滯，搞到好似食晒色咁樣個妝。咁依家呢一部咧就應該會清楚啲、深色啲嘅。係啦，咁咧就而家就講埋咧，我頭先成個妝所用到嘅化妝掃啦。咁其實呢個化妝掃好耐之前已經想同大家講㗎啦，我記得我有講過話遲啲會介紹一隻好平又幾好用嘅化妝掃嘅，但係一直就拖到依家都未講啦，因為就即係我又唔中意拍嗰啲咩幾多月最愛咁樣嗰啲㗎嘛，咁就終於就儲到而家又拍呢一個平價化妝嘅時候呢，就講埋呢一個化妝掃去啦。咁咧佢就係呢個 BH 嘅化妝掃啦，咁佢呢個應該係仿皮袋嚟嘅。咁呢個都係試用嚟嘅，但係咧，我真係用咗好耐㗎啦呢個化妝掃。咁咧佢就有15支嘅，咁就有呢個碎粉掃啦、胭脂啦、陰影啦、呢個垃圾掃啦，跟住有啲眼影掃啊，跟住同埋呢個係頭先畫眉畫眼線嗰個掃啦，跟住眉刷啦，跟住唇掃啦、眼線膠嗰啲掃啦，同埋啲眼影海綿棒咁樣樣嘅。咁點解我之前話呢一個係抵用呢？因為佢咁多支掃呢，15支掃呢係130蚊咯，連埋呢個袋。咁你諗下，其實真係幾蚊一樣嘢咁樣，係超級平咯。咁同埋呢，佢啲質素呢其實都唔差㗎。你見到呢一個碎粉掃呢，都係好齊㗎啲毛。咁同埋咧，我自己係中意呢一啲唔係好密集式嘅掃啦，因為即係好似我之前介紹過呢個黃色呢個掃咧，咁我之前講過呢個粉底掃啊嘛，跟住平頭嗰啲你密嘅話都冇乜所謂，咁但係咧佢呢個碎粉掃咧，但係見到係一大嚿勁多毛勁密集咧，我唔中意呢啲咯，因為咧整落塊面度咧，好似好多毛咧，搞到佢好唔軟熟，好唔柔軟度，好唔高啊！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呢？即係呢個係咁樣嘅，咁但係咧呢一隻呢，係佢唔會好多毛呢，咁佢掃上係個柔軟度係好高咯。咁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啦？表達能力有啲差，就係咁咯。我唔中意啲咁密集咁，所以呢個呢，我
係啱我心水咯。咁呢個係我介紹佢嘅原因咯。咁第一個問題呢，就係佢個純數啊。咁我唔知係我太粗魯或者係佢品質真係唔係咁好嘅問題呢。咁我有一次我用完個純數呢，咁跟住我就揾紙巾呢，好大力咁樣，我咁樣捏住佢個頭，跟住好大力咁樣扯佢，諗住抹乾淨佢啦。跟住點知一扯呢，咁佢嗰啲毛呢就甩晒出嚟。其實依家都甩㗎。依家你一掹呢，佢就會甩㗎啦。我唔敢大力掹佢啦，費事整爛佢。不過而家都唔用㗎啦。咁所以我就唔知到底係佢啲質素唔好，所以就會咁樣甩毛啊，定抑或係我真係太大力咯？因為其他啲眼線掃嗰啲呢，我大力掹佢啊，咁樣油撚佢呢都冇乜問題嘅，係唯獨個純數就甩毛咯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呢一個就係我一直都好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化妝掃啦。咁係啦，咁今次個妝呢就係咁多啦。咁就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次呢個分享啦。咁第一次用2部機去拍嘢，我唔知出到嚟嘅效果會係點，希望會比較好似專業啲同埋好睇啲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咁希望可以再一路拍第3集、第4集、第5集咁樣介紹多啲唔同嘅平嘅化妝品俾大家咧，因為我自己都係中意買呢啲平嘢咁樣樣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